介紹啲咩小菜？今日煮呢個蒜子火腩大蒜煲。咁咧，首先咧，嗰啲鱔咧，俾少少鹽，少少生抽，少少麻油，撈勻佢先。跟住我哋俾啲生粉落去，生粉要多少少包住個鱔嘅係可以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燒熱啲油，油一定要夠熱啊！如果唔係咧，擺落去就散晒啦。好啦，差唔多啦。我定咗型之後咧，就可以撩散佢啦。跟住浸到佢8成熟左右，就可以擺埋啲火腩落去。搞到金黃色就倒起佢啦，可以。好啦，跟住而家起鑊，裏頭咧有蒜蓉、乾葱蓉，有菇片、葱倒同埋呢個蒜子嘅。好啦，輕輕爆香佢，跟住俾啲豉油醬落去。少少鹽、少少糖、味粉、蠔油、少少雞粉、少少生抽，跟住收細火，輕輕燜一燜佢。好啦，燜到咁上下咧，我哋加埋啲枝竹落去。跟住最後埋芡，最後先落老抽，半芡麻油。好啦，跟住可以起鑊啦。個煲一定要夠熱啊！跟住最尾加少翻啲葱絲落去。好啦，咁蒜子火腩大蒜煲咧，最緊要炸到啲鱔夠香啦，同埋啲汁啱啱好包住，唔可以太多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成灘水噶啦。多謝大家。